歡迎收睇布丁哥哥。而家我哋過關返深圳啦！我哋依家到咗酒店啊！呢個酒店係好靚噶，有40幾層樓高噶。依家我哋就去餐廳食嘢啦，仲有吉餸俾人哋食先，正。好食。嚟咗幾樣嘢食啊！又有啲飯啦、排骨啦、啲辣嘢啦。依家就去逛商場啦！呢個 Legoland 有3層高㗎，好高啊！有城堡㗎。我哋依家就去喜茶買呢啲葡多多，跟住我哋就嚟到我哋嘅酒店房啊！可以主題房嚟㗎。去攞酒店啦！過嚟睇下啦！呢度係有個特別區嘅，俾大家睇下啦。花灑區嘅3、2、1跳波池，今日就去 Playhouse 玩啦！慢動作，好靚啊！哇，人人都好中意玩嘅波池啊！又有搖搖板啦，仲有得玩機動遊戲添，正！似卡哇樂園啊！之後我就去食自助晚餐啦，有串燒，有個甜品，又有生嘢，好多嘢食啊，正！仲有小火車喺邊，我哋仲有龍蝦食啊！正！我哋依家就準備返房啦。咦？呢個就係聖仲有誕聖誕火雞食添喎！我係聖誕老人嚟㗎。我哋仲有龍蝦食啊！我哋依家返到房，依家係聖誕節，同大家講聲聖誕節快樂！啲夜景真係好靚啊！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第2日。我哋依家就去食午飯啦，之後我去華強北逛一逛，逛完之後去食晚餐，就係食火鍋啦，最好食。同埋我今日會轉酒店㗎。喂 ，what？ 有個綿羊仔，今日係第3日，我哋依家就到咗另外嘅商場，今日就會正式返香港。所以我哋要玩多啲嘅嘢嘅。咦？碰碰車咁刺激嘅？我哋依家可以俾小朋友啱晒揸車嘅活動，大人唔使揸，坐喺小朋友嘅隔離幫手。其實係要俾錢嘅，要大人幫手嘅。跟住我哋依家呢，就食午飯，食完之後再去喵喵天地啊！好靚啊啲喵喵，壞嘅骷髏骨。祝大家